好，各位朋友，我係 Billy 啊，咁同大家講過咧，就係喺邊度跌低，係需要喺邊度再跌低嘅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再 PYC 就試呢架電單車噴埋油啦。咁啊，我相信嘅機會好大嘅。咁啊，好彩有位即係嗰度嘅師兄咧，又肯幫忙。原來佢之前咧同我一齊玩過 mini set 嘅。咁呢位師兄咧就佢話呢架車咧已經好接近 OK 㗎啦嚇，佢仲有啲嘢要調校啫。咁而家走去片睇一睇個情況係點啦。
啲咁多就唉，真係好難，起步真係有啲困難。唉，不如放棄啦。不如就呢度彎先啦。翻嚟鐵線咁樣。又唔得，俾住油就轉唔到彎，俾住油轉唔到彎。哇！頂，要有一定嘅速度，點可以咧？咁早啊，傑哥？係啊，試下電單車。哇頂！搞乜鬼？唔得。挨低就冧，挨低就咁癲。
絕對係唔掂啦！喂，幫我試下架車。嗱，我諗架車得嘅，係我唔得啫。冇理由㗎，試下。我使唔使喺條係喺嗰邊出嚟好唔好啊？係啊，我兜。好啊好啊，我中間啲 ，ready。爆得滯 ，OK。係，但係好唔好過上次？好多，你知啦，其實咧打8字已經知道架車大致上係點㗎。果然係高手啊！其實 OK 嘅，但係咧你個眼鏡好似應該係個眼鏡唔知嘅。即係你講呢個其實咧太自由，嗱，你前面呢個眼鏡咧，你睇唔睇到好慢？要快啲。要佢好啲嘅，因為好快。好，你又落咗油定咩啊？因為我擰實咗。我擰實咗呢個一。我擰到手。你首先你發覺咧，你攞軚咧，佢唔跟手㗎，佢會幫你攞翻直嘅車。好，你知唔知道啊？明白。係啦，咁呢下咧就會影響你轉彎嘅，絕對會影響嘅。好嘅。咁所以呢個眼鏡一定要好 free。其實咧，如果你換咗錘仔咧，你有我只要擰鬆呢個少少就已經好 free 㗎。你呢個咧，其實咧，你淨上下嗰兩口唔需要。螺絲，我鬆咗佢，甩咗佢，淨係用個眼鏡夾住個錘仔已經夠嘅。明白。仲有你眼鏡夾住錘仔，揸埋個眼鏡嘅時候咧，唔使用力嘅。OK。即使佢上下有輕微好少虛位都冇問題。好。係啦，就用側邊嗰4口螺絲已經夾得實佢啦。好。甩咗呢度再試。我再試下。架車大。Thank you。果然係高手啊！有玩。好厲害。Thank you 啊！有人試我就試下佢。好啦，距離。嚟玩啊！試下嘢先，夠你啊！你試下，你試下。試幾個圈啫。喂，我整鬆咗個軚，而家咁得唔得啊？都唔得。要點樣鬆到點啊？鬆到真係啲嘅，真係鬆到嗱，你隻鬆到點樣咧？嗱，你其實咁樣已經睇到佢。哦，咁樣 OK。真係，其實我都係淨係眼鏡嘅咋，你望下上下，我都係用緊 Windows 錘仔。OK。冇嘢收住。好。咁你淨係嗰4口螺絲好。揸條眼鏡嗱，你總之咧，你要鬆到啲咩？個眼鏡一定要 feel 到你喐幾多，佢就跟住你行幾多。哦，即係 OK，用地心吸力已經可以平翻啦。即使佢有少少起格，即係即使佢可能突然間咁樣嘅，我一喐，突然間咁樣跌咗一格落嚟咁樣咧，都唔嗰一格都唔 OK 嘅。因為真係你會轉咗啱啱去幫你攞翻直嘅慢車。係。咁所以你就咁難轉彎啦。你頭先你喺度轉彎，你會 feel 到架車咧不斷幫你攞翻直。係。嗰下就係呢個嚟。即係你唔想佢幫你攞直定係？係一定唔可以有嗰下，會影響你轉彎。OK。個眼鏡一定係唔知。OK。必須要。不如你幫我試一個圈，好啊，冇問題。試一試。如果佢都仲係有問題，咁我就再鬆啲，因為而家差唔多係冇掂住㗎。你俾我試一試啊！得。哇！跳。呢個你習慣嘅啫，拖習慣咧就可能多依家3、4格咯。係，即係再 drag 多啲，即係再 OK， 明白。呢個跟日個人嘅。係。個壁 OK 㗎，你個壁都。係咪啊？佢哋教過啊！快嘅時候可以。佢哋有幫我教過。係啊。嚇。個壁可以細啲添。OK。你見到佢料啊嘛？係。總之咧，你要好似玩 F1 咁樣，你落去咧冇怪動作嘅就為之 OK。其實依家架車好正型嘅，但係個眼鏡嗰度
好得，我再送啲。嗱，其實喺 PYC 嗰度咧，有好多人咧覺得電單車係即係好難玩嘅。咁但係我就覺得越係難玩嘅話，越係要挑戰。咁呢一紮人咧，你見到佢咧，佢哋相當之有誠意，並且咧係唔怕失敗嘅，直至咧佢哋而家咧玩得好好。咁我都覺得冇理由咁快就認輸。喺邊度跌低，要再喺邊度跌低嘅話，呢個係我覺得我仔嘅至理名言。我認為呢架車咧仲可以再好啲嘅。例如個人咧，呢位師兄就話要再生動啲，喐得多啲嘅，咁我會再教好啲，先下個禮拜一係再去過啊！如果中意啲片嘅，請你繼續追蹤，請你 like， 請你 share， 請你免費訂閱。跟住個 playlist 嚟睇咧，你睇到呢架車慢慢進步緊咧，咁啊應該係我最高興嘅地方啦！再同大家見面，拜拜。